氹人掘墳。今季監製楊普希編劇，楊廣培、翠碧、陳森、殷錦華聯合播出。哎呀，哇！做乜忽然間又風又雨咁啊？喂，阿兄啊，你閂咗窗未啊？哎呀，我哋嗰度爛窗閂唔閂都差唔多噶啦。咁啊唔係啊，嗰啲雨水撇入嚟啊，撇濕啲家私噶嘛。我哋邊處有家私啊？打爛都唔使恨啦，濕咗有乜問題啫？抹一抹咁咪乾咯。嗰啲雨水整濕個地下添啊！唉，地下啲街磚都爛晒啦，濕咗幾咁閒啊！就係因為嗰啲街磚爛咗，濕咗變咗泥漿。地下幾時都係泥漿噶啦。哼，照你咁講呢，我哋呢間屋啊真係仲衰過茅寮。差唔多啦，不過總算有瓦遮頭咁咯。唉，我都知道要收拾下噶啦。哼，欠落人一身債都未有錢還。林大叔追利息都追到你瘦啦，仲搞到有錢裝修間屋添。唉，屋漏更兼逢夜雨，米少啊，梗係煮窿飯。瞓啦，風風雨雨好瞓啲添。唉，點會好瞓啊？一諗到聽日都冇錢買米，瞓落床都眯唔埋眼啦，點瞓得着喎？人哋聽到啊，以為我哋真係衰到貼地添啊！咁我係冇講錯啊！船到橋頭自然直嘅啫，咁容易餓得死人咩？喂，係咪有老鼠撞門啊？吓！我哋屋企啲老鼠咧走清光好耐啦，邊隻老鼠仲會留低喺我哋屋企嘅啫？你估老鼠唔使食嘢嘅咩？啊，兄啊，你把口都算刻薄啊！咁係啊嘛。咁係邊個半夜三更拍我哋門呢？正發瘟嚟嘅，咁鬼嘢都仲拍，咪開口埋口都得罪人得噶。你聽唔到嘅咩？邊處有人手軟腳軟咁敲門嘅啫？咁唔通係鬼咩？吓！哎呀，本來我起身去開嘅，而家咪啦。等我問下佢邊個啦。你當我係財神咩？邊個啊？兄台，我想避雨。對唔住啦。半夜三更唔識嘅人，我哋唔想開門啊！外邊風大雨大，呢度附近有冇人家？有嘅，行過啲村頭嗰邊咪有人家咯。我成身都濕晒啦，我唔係借宿，我想坐到天光啫。對唔住啦，我哋屋企太細啊，人又少，地方又屈質。我有錢俾翻你噶。咩話？我有幾個銀元。一個銀元值25蚊嘅，我送2個俾你啦。銀元？坐到天光我就走噶啦。喂，咁你等陣啊，等陣。行雨啫嘛，我都未怕，你怕？你我濕晒啲頭髮，所以就難睇啲啫。我坐喺嗰個角落頭就得噶啦。呢度2個銀元，你收咗佢啦。你冇屋企嘅咩？我屋企係好遠嘅。我冇地方俾你瞓噶噃。我都話坐喺嗰個角落頭就得噶咯。天光我走噶啦。好啦，咁你坐啦，你坐到嗰張椅嗰度。收留一個三唔識七嘅人，好牙煙噶噃。咁啊係啊，不過俾咗2個銀元我啊。切，而家有人用啲咁嘅錢嘅咩？你知嘛？1個銀元啦，可以賣20-30蚊噶。
兩個銀元有50-60蚊啊！你話要唔要啊？咩話？喂，會唔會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？我哋唔好上當喎。哎呀，你咁大聲佢聽到噶。嘿，用咩我哋瞓着咗，佢入嚟打劫都得噶。嗰個人好軟弱嘅啫，好似冇氣冇力咁，腳步浮浮，唉，俾隻雞嘅湯都冇力啦。你定啲得噶啦，嗰個病壞嚟嘅。哎呀，咁啊仲衰，用乜嘢佢死鬼咗喺外邊噶？唉，收人咁多錢，俾張椅人嚟坐下啫，咪咒人啦。唔係啦，你搵啲嘢頂實我哋房門先啦。我哋米都唔多粒啊，有咩俾人偷啊？阿兄，人哋怕咗我哋就真啦，我哋窮鬼使乜怕佢？瞓啦。唉，而家仲難瞓啦。一諗到聽日有50-60蚊去糴米啊，有錢買魚買肉，食翻餐好嘅，咁啊自然瞓得着噶啦嘛。係噃，嗬。係啊咧，瞓醒又有好嘢食咯。咪就係咯。有人想入嚟啊！腳步聲啫，邊人想入嚟啫？咦，冇雨落啦噃。喂，你到底有冇瞓到嘅啫？朦朦朧朧，好似瞓咗一陣，唔知而家幾點鐘呢？或者將近天光啦。哎呀，真係坐喺外邊真係好寒嘅。咩事啊？窗口啊！吓？哎呀，嗰個人啊！佢想點啊？佢把雙敲下我哋嘅啫，冇嘢啦，唔見啦。唉，嚇得我啊！佢唔係立心嚇我哋嘅。嗱，而家冇咗聲啦。我唔瞓啦，我唔瞓啦。唉，未天光啊，你唔瞓我瞓啦。唉，唔得，嗱，我唔瞓你都唔做得瞓。唉，咁你咁野蠻嘅啫。你瞓咗得我自己一個人坐喺雪驚咯噃。唉，好啦好啦，我出去叫佢唔好嚇你啦。佢唔應該喺窗口嗰度裝我哋。哎呀，唔好開門啊！唔開門你點會見到佢啦吓？總之你唔好出去啦，你唔好離開我啦。呢間屋有幾大啫？離開得你幾遠？真係。哎呀，好心你開門你大力啲啦，大力啲冇咁難聽嘅。咦喂，佢冇坐喺樹喎。吓？咁佢去咗邊啊？他走咗啦。有冇開到道街門啊？冇喎，街門個室都冇開到。咁啊，即係仲喺度啫。我喺喂，點解你匿埋喺呢度噶？呢度冇咁大風。哎呀，喂，你唔好行來行去嚇我哋得噶。我要翻落去咯。哎呀，隨便你啦。嗱，外邊冇雨啦，你唔好咁嘈啊嘛。我冇力開街門嗰個室。唉，喂，你係咪有病啊，老哥？睇你一啲力都冇嘅。唔該，你同我開咗個室，我一定要走噶。阿發啊，咁你就唔快啲開門俾人走？好啦，我同你開門啦。唉，唔該。唉，好行咁唔送啦吓。仲唔閂門？哦。唉，好啦，唉，瞓返一覺安樂覺先。最衰就當咗個標噶啦，搞到而家都唔知幾多點鐘。唉，總之未天光噶啦，聽日瞓晏啲咪得咯。乜瞓晏啲啊？要早啲出墟場買米買魚買肉啊！喂，雞啼啦，天光啦。雞啼都未必天光嘅。唉呀，瞓一覺先得天光噶啦。唉，嗱，記住吓，第次唔好招呼人喺度住啊！我哋間咁嘅屋啊，有鬼資格招呼人住咩？
大叔，喂，吳金發，你都會俾我見到㗎？我係專登嚟揾你㗎。揾我？啊，呵呵，咁有聲氣都唔頂啦，唔通有錢還？暫時冇得還喎。切，又係呢句㗎你啊！不過咧，還要幾十蚊利息你先，咁都算係我有啲心事啊，係嘛？咁收啲利息都好過冇得收㗎。嗱，俾一個銀元你當咗係利息，你話值幾多啦？銀元？嗯哼，呵，呢挺嘢啊，20零蚊啫。喂，林大叔，30蚊都值啩？本來就唔值30蚊咁多㗎吓，不過你當利息計數啦，咁啊計夠你30銀啦。啊，大叔，你的確係個好債主啊！你唔會剝削啲窮人嘅。喂，係啦係啦，你又去邊處揾到個銀元啊？啊？哦，有個鄉下嘅親戚送咗2個俾我，咁我攞一個嚟還利息，咁都算係好債仔啦啩？喂，要有借有還先至係好債仔啊！你而家淨係還啲利息啫喎。喂，好啦好啦，我唔得閒同你講咁多啦，我去揾人買咗呢個銀元先。咁我同你買咗佢啦。啊？不過我就唔出得30銀咁多噶吓。嗱，打個折扣啦，25銀賣唔賣？唔好咁刻薄得啩？嗱，俾佢27銀啦。等我買啲米，買條魚，買斤菜，等我老婆都食餐好啲先得噶。你真係識講笑啦！咩啊？得佢20零銀啊，搞到食餐好嘅添吓。唉，算啦，27銀啊，成全下你啦。係啦，睇見你係咁窮嘅啫啊！好似翻風咁噃。唉，今晚食咗餐好嘅，哇，佢身暖粒粒，應該好好瞓噶啦。就算翻風對我哋都冇影響啦。唉，最衰就還咗啲利息俾老林啦。咁借咗人錢，連利息都唔俾啊，講唔通嘅。咦？又嚟啊？唔知邊個咧？又係咁樣敲門，梗係尋晚嗰個啦。喂，唔好開啊吓！今晚又唔係落雨。喂，或者佢又俾2個銀元我哋呢？哎呀，呢啲咁嘅便宜唔好貪啊！嘿，我哋而家仲窮過隻鬼啊！唔通仲怕俾人呃咩？嚟，我出去問下佢有咩事先啊！兄台，開門啊！喂，外邊冇風冇雨。你有咩事啊？有，我攞咗幾個銀元嚟俾你。吓？嚟啦！我好攰，冇晒力，我想喺你處休息下。咦？你拎住嗰啲係咩嚟噶？係把鋤頭。你要掘咩啊？好攰，我俾3個銀元過你。你俾個地方我坐下啦。好，坐下冇所謂嘅。係啦，你夜晚拎住個鋤頭掘乜嘢啊？掘墳墓。吓？掘墳墓？你係棺材佬嚟咩？唔係。唉，我睇你咁孱弱，你邊時有力掘墳墓啊？慢慢掘咯。咁點解日頭唔掘，要夜晚先掘啫？係要夜晚先至得嘅。哦，咁你而家又唔掘？攰，休息下先。你邊處掘噶？去應該掘嘅地方掘咯。阿發啦，入翻嚟啦。兄台，入去啦。哦。你閂實道門啦。唉，同佢有乜好傾呢？喂，大兄啊，又有3個銀元啦。
唉，咪當租地方俾佢休息下咁咯，有乜所謂啫？啊，喂，佢到底係掘乜嘢啫？你問清楚啲先得噶。掘墳墓啊嘛！唉，咁牙煙嘅嘢，仲有乜好問啊？半夜三更去掘墳墓，想掘棚骨出嚟咩？哎呀，我聽到啊，啲毛管都豎起晒啦，嗰個都唔知係咩人嚟嘅。佢樣點噶？佢啊，好長頭髮，遮咗一邊面。唉，你知啦，夜晚黑朦朦朧朧、掩掩樣樣，睇唔清楚嘅。咦？有人開門喎。咦？佢出去啊？乜咁快走嘅？佢頭先話休息下啫，咁怕而家休息夠啦，又去掘過啦。哎呀，快啲走好過啦！啊，喂，咩？不如我跟住佢，睇下佢邊度啊？咩？你傻咗嘅咩？人哋去掘墳墓，你都話跟住去？你係棺材佬咩？唔係啊，佢有古怪嘅，一定要研究下先得。哎呀，有古怪你就更加唔好去啦！咁或者佢掘金呢？掘金？哼，好出奇咩？咧，或者呢啲銀元啊，係佢掘出嚟嘅咧？哎呀，咁留低我個人去說點得噶？唉，你咁細膽啊！一齊去啦，一齊去啦！佢喺度掘嗰啲泥啊！咁遠又咁黑啊，點睇到啫？睇到個黑影啊嘛！嗱，舉呢個鋤頭啦，你見到個黑影噶啦！嗱，掘落去啦！係，切，都好似冇力咁嘅。睇佢掘一掘，你要停好耐嘅。咁梗係啦，佢根本都唔夠力拎起個鋤頭咁滯。你睇下佢啊，嗱，用幾耐時間先拎得起個鋤頭？哎呀，咧，嗰啲次啊冇力舉起個鋤頭添啊！哎呀，仲跌埋個鋤頭落地添。唉，咁點掘得開個山墳啊？佢又好似坐低休息咁咯噃。哼，正一係病壞嚟嘅。好心佢就唔好掘啦。佢梗有原因嘅，真係值得研究下。喂，兄，認住呢個地方。嗱，聽日呢，我哋上嚟呢個山墳睇下。喂，佢擔起個鋤頭想走咯噃。我哋快啲翻去先啦。好啦，走啦。